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고 떠난 기타 한 번도 들지 못하고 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아 웃기지 않아 係，今日係我嘅旅行嘅第3日啦，之後係北海道嘅第2日，之後依家行緊去搭車，之後咧就要去北海道分公司，之後咧就去北海道大學啦，之後咧就去大通公園嗰度啦，之後咧影晒所有喺札幌要影嘅相之後咧，咁咧我就要去小樽。我想講依家咧係落雨咁樣咯，之後一下濕晒，之後依家咧行咗嚟大通呢邊咧，係個雪仔，即係好多雪標咁樣。但係其實我係要行去搭車啊，之後見到喺隔離我就入咗嚟睇啦，咁我又可以 tick 咗我個 checklist 啦。中意行到嘅地鐵站，我想講啱啱陳仔中意買嘅呢個啦，因為咧我呢度即係戴頸巾啊，戴帽啦，之後戴嗰啲 headset 咧比較困難啦，之後我最後都頂唔順買咗。而家去到 N 山公園丸山パーク。影翻張相，好靚啊！好多雪啦，之後咧好多樹啦，之後好多雪喺樹上面啦，雪聲喺度得啊！但係要小心啲行，雪聲啊！愛靚唔愛命？出嚟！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對鞋咧比較低筒啦，之後咧入晒雪咁，入咗啲雪咧，有啲收企，好驚啲雪跌落嚟砸死我。今日嘅 OOTD 就係我對手套，我唔記得戴頸巾呢個衫衫，白色嘅裙，再加我依家想堆雪人啊，所以咧我要哇！嗰度有得玩嗰啲上落嚟嗰啲，等下去先。但我想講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凍咯。依家應該未到負，應該零上。咁就可以堆雪人。睇下我9唔搭8嘅。配しないよ。見唔見到？佢咁啱仲有個牙籤裏面有個鼻喺度喎。Can you see？ 就是你自己拿一个放着。好，我帮你。很安全，你要玩一下，玩一次。
不用了。罗你走了。过来了。哎，这一啊，我手机在我这儿。玩啊！我去哪里？幾好食，幾好食，真係勁濃㗎啦，幾好食，幾好食。我而家去完北海道神宮，即係而家要撤退，因為咧比我想象中落得耐。其實之後咧，依家差唔多1點，依家睇下呢度圓山公園嗰邊，佢係有間湯格利嘅，啱行過見到。之後如果嗰間唔多人就關靜咗先，因為咧就喺北海道大學嗰邊都仲有間。佢吹咗啲雪落嚟，我仲要聽緊 Yuki Akari 度。7號就可以見咗關，6號俾我順利嚟救下你，如果唔係我真係會爆喊。依家1點半左右，去咗另外啊，佢話要等大家1個鐘頭左右，所以同埋都冇位坐住等啦，之後所以咧，依家諗住咧去北海道大學嗰度。我而家到咗北海道大學入面啦，然後咧我有件事想做咗好耐㗎啦。見唔見到？係我塊面。啲時間預得啱啱好，依家幾點？2點。我而家差唔多行到翻湯格利嗰度，應該去到就有得食。你入嚟就有啦。我依家食呢個炸雞腿，即係羊肉咯，炸雞腿。之後要最唔辣。多個炸雞髀飯，天婦羅蛋。
我依家諗緊要佢有貼士上去老婆重做過，因為係唔知本嚟做邊度。跟住咧，佢着綠色衫啦，即係我今次唔帶綠色衫嚟啦，之後好似冇呢件衫咁襯咁而家。係啦，依家4點啦，之後咧超飽咯。之後咧，我一開始咧覺得好唔夠飯咁樣啦，但係咧真係好飽，我仲加咗蛋，我有啲後悔。之後咧，終於特別想象中飽啦，依家我就去電視台嗰個塔嗰度，即係大通嗰度啦，影啲相啦，之後就去買雲火樓嗰度買個泡芙，咁之後就翻酒店拎行李個小樽。我想講話咧，我睇即係我啲 friend 係咁 send 嘅新聞嚟，即係話咩北海道咩10年低溫啊又食嗰啲啦，之後咧啲航班可以有啲取消啦。之後我真係好 panic 咯，我想講，我一路玩緊一路 panic 咁樣啦。之後雖然我都好開心啦，但我都好 panic 咯，因為我真係一定要去名古屋，去唔到名古屋我真係會死㗎。所以咧，希望冇事啦，因為我見依家好似被取消嘅航班喺十勝嗰邊，應該連維里邊咁樣，係咯，唔知啊，希望冇事啦，你俾我順利飛去名古屋。呢個塔咧，我睇唔晒個塔。我想講，啱啱我個 friend 啦，中意幫我搞嗰個即係啲行李放俾佢啦。之後咧，我而家15號走啦，要加1600蚊咯。但係如果我19號走，其實係唔使差唔多700蚊咁樣咯。之後就係我唔知，我都係揀咗15號走啦。我留咁多日，我都唔知有咩做啦。之後你酒店又係錢咩都係錢嚟嘅話，之後我就算。但係其實我應該19，係嗰個計時計，死啦唔記得咗個名添。計時塔應該冇嘅，唔會叫計時塔噃，時計塔啊 ，sorry。Yeah， 好靚啊佢。講一次。點知佢冇晒泡芙，咁我就喊，又喊。我可以喊啦，冇晒啦！我一入到去見到空溜溜嘅嗰個雪櫃啦，就知冇啦。之後我問佢附近有冇其他鋪頭啦，之後佢話都有機會已經賣晒。之後見到小樽同埋機場都有，諗住聽日睇下或者後日睇下咁樣。之後依家因為改咗機票啦，我都唔知我有冇時間喺千歲機場度行。仲要我都唔知講唔講得出，所以我一起身就即刻衝咗個機場先咯，嗰日即係後日。希望一切順利咯。咁我依家應該就唔需要擔心租君嗰邊變咗咁早翻去嘅話，但係我變咗要喺羽田機場嗰度等6個鐘都好嘅，起碼我唔使心驚膽跳咯，即係租君嗰個之後。係咯，只可以咁樣諗。當我個1000係寫大條條數當我1600蚊，刻骨銘心啲嘅1600蚊。但我發現咧，我上次咧，我有次喺新加坡度走咗班機啦，都似用咗1600蚊買咗個單程噶啦。唉，唔好再講。唔好再之後啦，我真係好辛苦，唔係講笑。就咁我先啦。